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大灣區防迷賴先生頻道，我係主持人 Eden， 我係主持人 Hannah。咁今日咧，我同 Hannah 又嚟咗我哋十字門嘅灣仔1號啦。咁今次咧係帶嚟咗非常好嘅一個消息啦 ，Hannah。係啦，因為灣仔1號嘅話咧，20棟嘅129方咧，迎嚟咗最後一波降價啦。冇錯啦。咁佢下調幅度咧，每平方都平咗成2000蚊添。咁你之前嫌貴嘅話，而家就係入手個好機會㗎啦。咁我哋今一集視頻咧，唔單止會帶大家去睇下佢示範單位啦，亦都會帶大家去呢個上工地㗎，20棟嘅實體工地㗎，分別會帶大家睇下呢個低樓層嘅景觀啦、中樓層嘅景觀啦，同埋高樓層嘅景觀分別又如何啦？冇錯。咁129方咧又會分03同埋04戶型啊嘛。咁我哋亦都會同大家解釋下呢個03、04嘅區別啦。咁我哋所處嘅位置咧就係灣仔1號嘅室外無邊際泳池呢個位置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嘅樓咧已經全部整好晒啦，包括佢呢個玻璃立面啦，係用咗雙層嘅中空玻璃嚟嘅，係隔音隔熱啦，同埋係可以抵抗17級颱風嘅喎。冇錯啦。咁成個外立面係仲有呢個鋁合金啦，所以佢成個外立面睇起身會比較現代感啲嘅喎。仲有會所添。除咗呢個室外嘅無邊際泳池之外咧，佢仲有室內嘅恆溫泳池啦，同埋健身房添喎，係做咗個下沉式嘅會所嚟㗎。所以你住喺屋企咧，就好似住喺酒店咁嘅感覺啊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實樓部同大家。係啦，即刻實樓部同大家介紹下在售情況啦。咁喺視頻嘅最後咧，亦都會同大家公佈下佢最後嘅折後價錢，最後嘅清盤價錢啦。OK， 咁喺事不宜遲啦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觀眾朋友，咁我同 Hannah 就已經翻到嚟售樓部啦。係啦，咁我可以見到我哋後面咧已經有好多客戶喺度傾緊單㗎啦。冇錯。因為好多客戶都已經收到風㗎啦。因為20號咧，20棟咧迎嚟咗最後一波降價啦，最後一波。最後一次調價，因為就嚟收樓啦。係啦，因為佢呢個調價嘅幅度都幾大下㗎。咁喺視頻嘅最後咧，會同大家公佈下佢價錢㗎喎。冇錯，隨便先坐啦，先帶大家睇下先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哋珠海係屬於我哋粵港澳大灣區嘅啊，咁呢個係比較宏觀嘅一個地圖啦。咁我哋最主要睇翻我哋珠海嘅地圖。咁其實珠海嚟講咧，就一共分為我哋香洲區、斗門以及金灣。咁我哋灣仔1號咧就屬於十字門一個中央商務區嘅。咁喺呢一個位置咧，佢會顯示得會比較全面啲啦。咁譬如話有我哋3個地標，可唔可以見到我哋個鼠標啊？見得到嚇嗱，澳門就喺呢邊，咁你轉翻過嚟。灣仔1號嘅位置就喺呢度，咁由灣仔1號嘅位置輻射出去咧，有我哋嘅澳門本島，澳門嘅氹仔，以及我哋十字門嘅一個中央商務區。嗱，澳門塔就喺呢度，呢度係我哋珠海中心，以及我哋嘅 IFC 橫琴啊 IFC 金融島就喺呢度啦。咁呢一個咧3個咧就稱之為我哋珠海嘅一個三件套，咁其實晚黑嗰陣時咧，你望出去嘅夜景都係非常之靚嘅啦。咁平時嘅朋友咧，香港就喺呢度。咁由香港過嚟咧，港珠澳大橋落橋嘅位置就喺呢度啦。OK，咁我哋點翻嚟我哋一個灣仔1號咧？首先第一條路咧就係由港珠澳口岸，呢度係港珠澳大橋口岸啦，經翻我哋一個灣仔口岸呢度，即係行翻灣仔，再轉翻落嚟咧，呢個就需要等紅綠燈嘅，大概12分鐘咁樣。咁如果係唔想行，即係我哋嘅即係行市區呢度塞車咧，你可以由港珠澳大橋開始。經翻我哋一個昌盛橋，再嚟翻我哋一個橫琴唔係嘉林山隧道，轉翻落嚟咧喺橫琴大橋呢個落橋點呢度轉翻右邊，就可以嚟到我哋嘅一個灣仔1號啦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交通嘅啦，咁大家都可以見到有我哋嘅灣仔口岸、港珠澳口岸以及拱北關口就喺前面少少，橫琴就喺呢度啦，橫琴口岸就喺呢邊啦。咁喺呢度直接過。所以其實佢往返港澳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冇錯，咁講完我哋交通咧，就大家最關心嘅肯定係民生嘅問題啦。即係食飯行街去邊度咧？咁首先咧有我哋一個商業配套商業配套咧非常之近嘅，有我哋嘅十字門華佛商都係 A1期，亦都係 A 館。咁2期咧就喺呢度呢度係我哋成日會拍攝嘅位置，就喺呢度啦。咁上2期咧，我就企喺呢個位置咁同大家拍攝嘅。呢度屬於我哋華佛商都係2期啦。仲有我哋嘅3期，預計係今年年底。我大部分咧應該唔係大概咧，應該都估計喺今年年底就會試運營嘅啦。係啦，因為佢成個1、2、3期嘅話咧係有成17萬平方嘅，所以佢係一個屬於非常之大嘅商場嚟嘅。咁2期同3期咧係連通嘅，可以行過去嘅。係咁喺側邊嘅話咧，呢度仲有個細型嘅商場嘅室外嘅，有少少似叫咩九州新天地。
中環九州新天地。跟住樓下咧就商業街全部都已經開齊晒。係啊，佢有少少似富華里嗰種室外嘅步行街咁樣嘅。係咁，再講翻佢配套先。咁喺華發商都嘅話咧，樓下會有輕軌站嘅，即係譬如你話突然間瞓醒啊，你想去順德啊，或者想去石岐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坐嗰個輕軌站。就喺呢個路邊，就喺呢個華發商都嘅路邊嘅啫。喺呢個地方啦。咁再講翻巴士站啦，喺灣仔1號嘅側邊，呢度有個北門咧，有個巴士站嘅，所以佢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而且喺過咗馬路呢度咧，仲會整一個灣仔1號自己嘅商業街嘅。咁到時除咗華發商都之外咧，仲有灣仔屬於自己灣仔1號自己嘅商業街嘅。所以無論你行街食飯或者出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喎。即係由呢一條過去啦，全部都係商業街。係啦，所以你唔使擔心話冇地方俾你玩啦。咁而且灣仔1號咧佔據咗一個非常之靚嘅位置。點為之靚咧？佢除咗擁有海景之外咧，佢仲有山景嘅喎。咁後邊呢個咧就係馬騮洲山嚟嘅。咁政府咧亦都出咗批文㗎啦。呢個山咧要打造成一個山體公園嘅。咁到時咧會有呢種嘅登山棧道啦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嗱，呢種嘅登山棧道，我哋可以週末啊約翻3、5知己去爬山啊，上山頂。咁喺山嘅左側咧會做啲運動設施嘅，譬如羽毛球場啊、籃球場啊，或者各項嘅呢啲運動設施啦，喺山嘅另外一邊，所以唔會唔會嘈到住宅區呢邊嘅。呢度係我哋屋企啊，係啦，咁記住啊。咁沿住呢條路咁樣一直往出去嘅話咧，嗱呢度會有個遊艇會碼頭啦，咁淨係得3層高嘅啫，所以亦都唔會影響到灣仔1號嘅景觀嘅。咁出到嚟咧就係呢度係海邊嚟㗎啦，咁佢係屬於情侶路嘅延長線嚟嘅。咁我上次幫個客戶計過時啦，由呢度咧如果行路過日月畔咧，大概4個半鐘嘅啫嚇，睇你有冇呢個耐性啦。OK， 咁呢條咧就係橫琴橋啦，咁嗱對面咧就係澳門觀光塔啦。俾大家睇下晚黑個夜景。因為佢成個夜景係非常之靚嘅，繁華都市同埋自然生態環境嘅結合嚟㗎。咁夜景啦，嗱呢兩條橋咧，但係都係五顏六色嘅。咁到時澳門煙花展嘅話咧，會喺呢個位置會放咯，係啊。所以你喺小區入邊都會可以望到呢個煙花展覽嘅。咁無論日頭景，日頭我哋可以望山望海啦；夜晚我哋可以欣賞到呢個繁華鬧市嘅夜景啦。咁我哋而家主要講翻我哋今日介紹嘅產品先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咧就係呢個20棟嘅03同埋04戶型嘅129平方4房2廳2衛啊。咁佢係而家係迎嚟咗最後一波調價啦。每一平方咧係調咗係大概2000蚊到嘅，下降咗2000蚊。所以咧而家係最後清貨階段嚟嘅。咁我哋而家現場都有好多人傾緊單㗎啦，因為喺9月份咧就會正式收樓㗎啦。咁呢次係最後一波調價啦。OK， 咁我哋今一集視頻嘅話咧，咁我哋今一集視頻嘅話咧，陣間咧我哋先會帶大家睇下佢嘅129方嘅示範單位先。咁佢示範單位會有分03同埋04戶型嘅。咁呢兩個戶型咧會有少少區別㗎。咁陣間我哋都會同大家逐一分解嘅。咁睇完示範單位之後咧，我哋直接帶大家上工地睇實景啦。分別中高低嘅樓層嘅景觀咧，都會介紹俾大家欣賞下嘅。係啊，如果你話想性價比高嘅，當然係低樓層啦。但係如果你想望景觀嘅話咧，當然係揀高樓層嘅，因為你可以睇到啊。咁灣仔1號嘅話咧，佢中間呢啲咧全部都係小洋房嚟嘅，中間呢啲小洋房嚟嘅。嗱，基本上咧，呢啲小洋房咧，大概係10樓到11樓咁上下高嘅。我哋20棟喺呢個位置，超過呢度咧，我哋就可以望穿過嚟㗎啦。望穿過嚟嘅話咧，會有咩景觀咧？我哋調翻個鏡頭，就會望到呢條橋啦。呢條橋咧，啱先我哋俾大家睇到嘅啦，夜晚非常之靚嘅，會着晒燈嘅橫琴大橋啦。咁包括有大細橫琴山咧，有山景有海景嘅。所以你想景觀靚嘅話，你可以揀翻高少少樓層；想性價比高嘅話咧，就揀低樓層啦。OK， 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啊，即刻大家睇下佢嘅示範單位先。Let's go！ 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咁我哋首先會帶大家睇咗呢個129方嘅示範單位先。我哋只需要睇戶型就 OK 㗎啦，因為陣間咧我哋直接會帶大家上呢個20棟嘅實體工地去睇實際唔同樓層嘅景觀嘅。咁可以睇到呢度係2梯4伙嘅，咁而且佢做到係十字形嘅。何為之十字形咧？即係每一個角頭一戶嘅嗱。每一個角落頭一戶嘅，咁係做到每一戶都係獨立門嘅，左右冇鄰居啦，隱私性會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一共係2梯4伙㗎啦，
OK， 咁我哋一入到嚟就係呢個129方噶啦。咁呢個成個空間咧，你都可以用埋嘅喎。咁包括呢度啦，我哋可以組個移動式嘅鞋架啦，冇阻擋消防就 OK 嘅啦。咁呢個咧就係129方嘅戶型圖紙啦，做到4房2廳2衛格局嚟㗎。咁大橫廳開間有成6米啦。咁點解佢實用率可以去到咁高咧？嗱，由呢度圖大家可以睇到。咁由個客廳中間咧，發展商就以陽台去佈建嘅啦。所以咧，因為我哋大陸咧係露台只計算一半面積嘅啫，所以呢度嗱咁大呢度成間房咁大個空間係屬於完全贈送俾你嘅。咁同埋咧，成間屋嘅話咧有採用咗大量嘅窗台，因為我哋國內嘅話咧窗台係唔計入面積㗎。咁包括主人房成圈窗台都係唔計面積嘅，所以佢實用率係超110% 嘅。OK， 再同大家講翻啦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咧有03同埋04㗎嘛。咁呢個咧就係04戶型嚟嘅，係嘛？03戶型。03戶型咧就係直入嚟有一排鞋櫃嘅，咁04戶型嘅話咧會喺呢度有個鞋櫃玄關位置㗎，所以就係門口呢個位置唔同，同埋咧房間擺設會唔同嘅。OK，03同04咧都係129方，但係戶型會唔同嘅。咁嚟到啦，咁大門咧就係子母雙開門嚟嘅，非常之有氣派啦。防火實木門啦，包括呢個智能密碼鎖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再入到嚟嘅話咧，點下嗰個回家模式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係交付標準嘅一個華為全屋智能家居系統啦。到時我哋可以綁定翻我哋嘅手機啦，手機就可以操控嘅。咁佢分別有啲咩功能咧？我哋分別展示下啦。咁佢有個公區監控嘅喎。咁我哋公區監控有咩用咧？咁譬如我哋老人家啊、小朋友喺樓下自己玩啊，咁你又唔知道佢喺邊個位置安唔安全，我哋可以咁樣睇到嘅。有泳池啦，咁有泳池旁嘅樓梯啦，有大門啦。咁有大堂水景啦，每個地區都係佈置晒呢個天網嘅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喺小區玩嘅，小朋友自己喺小區玩都冇問題嘅。OK， 咁除咗呢個公區監控咧，我哋仲有啲咩功能咧？咁我退出翻先，咁我哋仲可以提前呼喚電梯啦，咁仲有一個。譬如物業報修啦，電梯壞咗啊，唔係馬桶塞咗啊，燈泡燒咗啊，咁我哋就可以撳呢個物業報修啦，就有相關人士上嚟幫你手嘅。咁嗱，屋企咁靚啦，咁我哋肯定想邀請啲親朋戚友啊上屋企玩噶嘛。咁呢度有個訪客邀請嘅，咁我哋輸入佢嘅名啦、電話號碼啦，咁佢就會出現個一次性嘅 QR code 啦。咁佢到時就憑住呢個 QR code 咧，就可以進入屋企、進入小區同埋進入你呢棟樓嘅。OK， 咁我哋再睇翻啦。咁佢有回家模式同埋離家模式㗎。咁我哋到時綁定翻手機啦。咁而家準備進入夏天啦嘛，出邊哇30幾度高溫啦。咁我哋翻到屋企肯定想嘆冷氣嘅。咁我哋就可以提前開好空調、開好燈等你翻屋企啦。咁翻到屋企心情都會靚啲啊嘛。咁離家模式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撳一撳佢就會自動拉埋窗簾、熄晒燈㗎啦。OK， 咁到時我哋呢個係交付標準嚟嘅，你可以慢慢玩。OK， 咁到時交付俾你時候咧，撳下回家模式先。啊？我已經關咗嘅啦。我哋撳翻屋企啦，佢就自動着晒燈㗎啦。大家可以感受下。係啊，自動着晒燈。窗簾都係自動拉開嘅。係啊，嗱，佢嘅窗簾嗱咁樣慢慢咁拉開嘅，好有儀式感咯，係。OK， 咁我哋講翻呢個鞋櫃先。咁到時佢交付標準咧，連呢一排嘅鞋櫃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但係顏色就唔係呢種啦。OK， 咁大橫廳開間有6米嘅開間，我企喺呢個位置俾大家感受下。嗱，非常之闊落嘅。咁我啱先提及到嘅贈送面積嗱，發展商咧就係由呢度開始以陽台去佈建嘅，因為國內咧露台只計算一半面積嘅啫，所以引致嗱呢度咁大，差唔多有10個方，屬於全贈送俾你㗎，有一間房咁大㗎啦，全贈送嘅。咁交付標準有啲咩咧？全屋嘅天花啦，全屋嘅冷氣啦，再Eden而家企緊嗰個背景牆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OK， 咁我哋嚟到望望廚房啦。咁廚房嘅話咧，到時交付俾你唔係呢種白色嘅，因為呢種實在太白啦，可能容易污糟咯。到時交付俾你咧就係嗰種金屬拉絲嘅面板嚟㗎，非常之好打理嘅，一抹就 OK 啦，唔會沾油漬同埋污漬嘅。咁電器有啲咩俾到你咧？有呢個 Bosch 嘅抽油煙機啦，同埋呢個爐灶啦。咁仲有呢個超大 size 嘅星盤啦，包括淨水器，咁仲有一個好大嘅明窗嘅，咁保證到廚房一個通風系統啦。咁上邊就做咗個 Panasonic 嘅涼風系統嘅，咁我哋夏天煮嘢食都唔使擔心會熱咯。咁有啲人就話，冰箱去咗邊啦？嗱，咁佢呢度咧係做咗呢種隱藏式嘅冰箱嘅，嵌入式嘅，咁樣嘅。我哋到時買個冰箱擺入去就 OK 㗎啦。OK， 我哋行翻出嚟先。
咁我哋129方咧做嘅一共係4房，四房2廳2衛。咁除咗呢個咁闊嘅一個客廳咧，首先嚟睇下我哋第一間房間。咁呢間房間咧就做咗我哋一個茶室啦。咁其實呢個靈動性比較多啊，咁大家作為書房又得啊，房間你瞓覺如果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再過嚟咧，仲有第二間房。咁呢間第二間房間咧，咁大家可以見到，我企喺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屬於我哋衣櫃嘅位置啦，因為呢個夠深，大概都進深有80公分咁樣啊。咁呢邊咧同樣係有我哋一個飄台，三邊落床可以做得到嘅，擺咗1.5米嘅床啦。OK， 咁你再轉翻過嚟，由攝影師企喺呢個角度咁再望翻去啊，因為露台景觀咧我哋就唔睇啦，因為而家呢度係1棟，陣間我哋就係翻20棟。係啦，咁再睇翻我哋呢兩邊咧，仲有2間房。我哋淨係睇戶型就 O K 㗎啦。冇錯。咁右手邊有第3間客房啦。咁呢間房間係相對比較大啲，而且都非常之細淨，係做咗我哋榻榻米嘅一個設計啦。咁門口呢個 L 字形咧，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衣櫃以及一個書台。上邊咧同大家講翻，我哋每間房間嘅空調都係獨立一個控制嘅啊，喺呢度，呢個係我哋空調嘅一個控制。咁呢度有我哋一個燈光嘅一個全關全開嘅一個功能啊，喺呢度。OK，咁我哋正對住咧呢邊就係我哋呢個客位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客位啦，咁到時咧交付俾你嘅時候咧會有翻個門嘅，咁而家方便大家參觀咧就卸咗個門落嚟啦，洗面盤啦，咁圓通嘅馬桶啦，咁呢度係淋浴空間嚟嘅，咁客位咧空間感都係相對非常之 OK 嘅，咁上邊咧會做咗個浴霸俾你㗎，上邊有浴霸嘅，咁而家嚟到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咧有個套廁啦，咁佢個套廁空間咧甚至比客位更加大㗎，好闊咯，你會見到闊咗大概咁多嘅距離嘅。OK， 咁而家嚟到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嘅實用率去到咁高係由於咩原因咧？嗱，由呢度一排有冇見到呢度一排櫃啊嘛？咁其實咧佢下邊係窗台位嚟㗎，係飄台嚟嘅。呢度係打唔開嘅。嗱，所以咧佢就所以實用率就去到咁高啦，因為我哋國內咧窗台係唔計入面積嘅，呢度沿住過嚟到Eden坐住呢度一圈窗台咧，全部都係屬於贈送嘅空間嚟嘅，所以成間主人房空間感咧就會大咗好多啦。OK， 咁我哋一過嚟望一望啦，嗱，佢係有一個270度嘅玻璃窗嘅，所以我哋到時咧20樓咧我哋就可以環幕兩邊嘅景觀啦。咁而且佢嘅玻璃全部做咗係雙層嘅玻璃啦，係可以抵抗17級颱風㗎，呢個玻璃係好厚重㗎。OK， 大家可以發現啦，啱先 Hannah 所講嘅嗰個玻璃啦，佢唔係話隔幾塊，佢係呢度一塊，呢度一塊，啊咁兩邊會有一個細窗。喺呢度咧，你可以通風嘅。佢唔係封閉式嗰種嚟㗎。即係你打開嚟咧，係可以實現南北通嘅。通風嘅效果比較唔錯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咁大一塊玻璃，佢造價都非常之貴啦。係啊，因為整塊玻璃同埋嗰種分段式嘅玻璃咧，價錢係爭天共地㗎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129方嘅示範單位啦，大家可以參考佢咁樣擺設家私嘅方式咯。因為成個空間感係俾到你嘅，睇翻你自己點樣運用啫。而且佢嘅交付標準咧已經非常之齊全㗎啦，全屋嘅天花啦，全屋嘅冷氣啦，咁仲有呢個背景牆啦。大理石嘅背景牆啦，咁仲有洗手間啊、廚房啊，已經冚唪唥幫你做好晒㗎啦。你可能只需要買梳化、飯台，仲有做房間嘅櫃同埋床就 OK 㗎啦。OK 啦，咁我哋一睇完示範單位啦，咁或者直接帶大家上去呢個20樓20棟嘅工地，分別睇中高低嘅樓層嘅景觀係又如何好冇？咁而家 Let's go 咯喎，因為夜啦。OK， 咁我哋即刻上工地。去邊？觀眾朋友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嚟到咗實體樓，而家喺20棟，大家可以見到啊。咁呢個臨時貼住嘅係我哋5棟，唔係5樓。係，咁我哋一上咗嚟20棟嘅實體樓5樓啦。咁我哋首先就睇咗低樓層嘅景觀先。咁低樓層咧係以望花園為主喎。咁129方咧會有分03同埋04戶型嘅。咁呢邊咧就係03，呢邊就係04啦。咁佢每一戶咧都係做到係獨立嘅喎。每一戶係獨立，即係代表咩意思咧？左右冇鄰居啦，對門亦都冇鄰居嘅，隱私性非常之好嘅。而且呢度有個好大嘅空間咧，你可以擺啲移動嘅鞋架嘅，亦都有個好大嘅明窗啦。OK， 入到嚟嘅話咧，呢度先係你屋企嘅大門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嗱，大家記住喎，03嘅話咧係冇嗰個冇嗰個入戶花園嘅。
03係直接入到嚟呢度就係鞋櫃位嚟㗎啦。一字型嘅。到時呢度咧發展商會幫你做一排嘅鞋櫃啦，係交付標準嚟嘅，上下全部都可以擺嘢嘅。咁到時咧交付標準，我哋啱先睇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啦，全屋嘅冷氣啦，全屋嘅天花咧都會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咁129方嘅話咧，開間係有成6米嘅大橫廳嚟嘅，嗱超級闊啦，129方啫喎，做到4房2廳2衛。咁我哋而家主要就出嚟望望個景觀啦。嗱，因為我哋而家喺實體樓㗎啦，咁喺5樓嘅，咁而家可以見到咧樓下嘅花園咧已經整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咁呢條咧就係風雨連廊嚟嘅。咁呢條風雨連廊嘅話咧係打風落雨啊，或者驚曬太陽啊，都可以行呢條連廊度咯，就唔使擔心有呢啲問題發生啦。咁而家呢啲樹咧都係啱啱種落去嘅，等佢啲樹再生翻靚、生翻高大啲嘅時候咧，成個小區花園會更加靚嘅。可以見到我哋而家係5樓咁，中軸線穿過去咧，呢度係冇遮擋嘅。嗱，我哋試試行過嚟呢度，仲有呢邊咁樣望出去咧，呢邊都係比較開揚嘅。係啊，你呢個角度咁樣望過去，其實都係比較開揚嘅。咁或者轉過嚟呢邊，嗱，因為前面嗰啲小洋房咧就係得咁高嘅啫，同埋佢唔係一排個屏風式㗎，所以你喺左邊同埋右邊咧都可以望到成個園林景觀嚟嘅。咁呢個係5樓嚟嘅。咁係客廳嘅景觀啦，03單位㗎。係啊，咁到時廚房會喺呢個位置嘅，呢度兩邊有2間客房啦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右手邊又有多間客房嘅。咁呢度係客位嚟嘅。咁呢度就係主人房嘅套廁啦。咁入到嚟，我哋望望主人房嘅景觀啦。咁佢係一個270度嘅玻璃窗嚟嘅。咁我哋攝影師行過嚟呢度，你可以見到喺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望到馬騮洲山嚟㗎。呢度樓下都係我哋一個公園係啦，到時會鋪晒草地同埋整好綠化嘅，因為而家綠化未完全整好嘅。OK， 咁轉翻個鏡頭過嚟呢邊啦，亦都係望綠化為主嘅啦。5樓咧雖然話望唔到遠景，但係非常之安靜咯，有山景有園林景。咁呢個咧就嗱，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咁佢點解實用率可以做到咁高咧？嗱，由呢度成圈嘅窗台咧。都到呢度位置，全部都係屬於贈送嘅空間嚟。我攝影師企喺呢度，係啦，嗱可以見到呢度一圈嘅窗台全部屬於贈送嘅。咁到時我哋衣櫃咧就好似參考我哋示範單位咁，喺呢個位置做一排嘅衣櫃咯。或者如果你覺得唔夠嘅話咧，可以做個 L 字型嘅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度一排已經足夠啦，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做個女主人嘅雙台啦。咁休息嘅地方呢度就擺床啦。咁到時佢會幫你 set 晒兩邊嘅插座噶啦，擺張1.8米嘅大床。嗱，我哋嘅角度嗱，我哋呢個角度咧嗱望出嚟，一瞓醒咧，我哋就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啦，望到呢個山景嗰啲係啦，對住呢個山嚟嘅，呢個就係馬騮洲山啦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03戶型嘅5樓嘅景觀。咁我哋一過去04戶型望望先。嗱，大家記住咯，03戶型嘅話咧係一入門口直入嚟一排鞋櫃嘅，呢度一字型嘅鞋櫃。咁而家04係點樣嘅咧？04會喺另外一邊嘅。04呢邊咧都係屬於單獨一邊嘅。都係單獨一邊嘅。嗱，佢呢度有個好長嘅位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你都係可以用埋嘅，因為呢度得你一戶嘅啫，所以你可以但係你唔好做嗰啲釘實嘅鞋櫃喎，只可以做嗰種移動式嘅鞋架。OK， 咁入到嚟咧，呢度就係你屋企嘅大門㗎啦，有冇留意到區別啦？咁04戶型咧會有個好似入戶花園咁嘅，咁到時鞋櫃咧會做喺呢個位置，呢個咁嘅 L 字型嘅，咁樣係啦。咁再穿過嚟咧，先係我哋呢度。咁佢第一間房間，同啱先03戶型咧係完全唔同嘅，但係都係129方。跟住呢度係客位啦。咁到時呢度咧就係廚房啦。嗱，同大家講下喎。咁廚房嘅話咧，點解做到咁大咧？係因為佢連呢一辣嘅窗台咧，都係屬於贈送噶嘛，所以你廚房個空間咧係大咗咁多嘅。呢度係唔計入面積嘅，屬於全贈送嘅面積嚟嘅，同埋有個好大嘅明窗咯。OK， 咁開間嘅話咧，一樣都係6米嘅開間啦。咁我哋一望一望客廳嘅背景板咧就喺呢度。佢背景牆都會有一個背景板嘅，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我哋一出嚟望一望04戶型嘅景觀啦。其實差唔多，但係我覺得好似04會開揚啲喎。係啊，04望晒呢一邊咯，就唔使對住咁多樓啦。啱先03咧，中間會對住樓景會多啲嘅，04咧會開揚啲，望嘅花園景會多翻啲嘅。OK， 呢個咧就係04戶型嘅客廳景觀啦。咁我哋而家繼續入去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呢度都有一間房啊。
咁到時主人房嘅套廁咧喺呢個位置非常之大嘅，係啦，同樣都係一圈嘅窗台水贈送面積嚟嘅。咁佢主人房咧，大家可以過嚟睇到呢邊。04靚好呢度係主人房，你可以望到成個會所以及我哋嘅泳池嘅。而家喺5樓。係啊，我哋睇下。哇！呢個 OK 喎，04戶型，仲可以望到。就我最早開鏡嗰個位置啦。係啊，仲可以望到泳池景啦，又望到花園景觀啦。哇！04靚好多喎。誒，但係03又可以望山景喎。其實都係各有優點啦，睇下大家點樣取捨啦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5樓嘅129方03同04戶型嘅景觀啦。咁我哋而家睇完低樓層望花園，咁我而家去中樓層，帶大家睇下中樓層又係咩景觀 ？Let's go！咁睇咗我哋啱先5樓一個景觀，咁而家咧就上落嚟就係我哋中間樓層14樓。14樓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下我哋一個中間樓層，因為總層高32層，咁我哋14就屬於中間一個位置。咁首先亦都係先睇翻我哋03嘅一個單位先。係啦，咁同樣呢啲就唔再多講啦，都係獨立一戶嘅，左右冇鄰居。咁入到嚟咧，咁到時交付俾你都係一樣啦，一排嘅鞋櫃啦。咁我哋主要就係睇景觀啦。睇下中樓層同5樓有咩區別先。咁我哋而家14樓個景觀，大家可以見到前面望出去咧，小洋樓個位置就係10層樓高。咁我哋14樓望出去可以望到我哋一個4橫琴山以及我哋大橫琴山。仲有中間嗰個位置咧，係由我哋樓王望出去嘅景觀咧，可以睇到橫琴大橋。以及我哋部分嘅一個海景，左少少啊，再左少少，呢度有個中間呢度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橫琴橋嚟嘅，夜晚會着燈都幾靚嘅。雖然唔係話全部啦，因為前面有棟樓王遮住咗少少嘅，但係都可以望到好多嘅山景啦，同埋海景添。仲有我哋直望住嘅嗰度咧，仲係我哋橫琴嘅10里花海長廊。係啊，因為佢10里花海長廊嘅開花嘅時候咧，係全部都係粉紅色嘅，好靚㗎。到時我哋攝影師插翻張圖片上俾大家欣賞下先。咁你可以見到，我哋喺14樓都可以望到山景同埋海景，仲有呢個橫琴大橋景觀嘅。咁同埋咧已經超過樓下嗰啲小洋房啦，係啦，往上少少咁樣。係啦，都唔錯，呢個中樓層景觀都可以。最關鍵個問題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前面呢個洋樓嘅屋頂，咁其實咧佢係唔會有人會上去嘅，所以你就唔使話擔心有人會上去曬皮啊，或者係有人上去燒烤啊，做啲其他嘢。係啦，因為上唔到去嘅呢個係，佢呢個14樓我覺得唔錯喎，都唔錯。咁我哋過到嚟望一望啦，嗱，咁入到嚟啦，呢度2間客房，呢度2間客房，咁呢度咧就係超大嘅廚房啦。呢個係廚房位置。係啦。咁其實03個戶型咧，佢個主人房就喺左邊，04喺右邊嘅。我哋先睇下03。咁呢度係另外一間客房啦，喺呢度第3間客房喺呢度。咁呢度就係客位嚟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套廁啦。咁同樣一樣咧，佢係擁有個270度嘅玻璃窗嘅。但係我哋喺14樓呢度咧，嗱，因為而家佢玻璃未做清潔啦，你可以見到對住嘅馬騮洲山嘅，你可以睇到。攝影師行過嚟啲。係啊，擒高擒低啊！嗱，到時會整一個登山棧道啦，就可以登上山㗎啦。咁下邊擺晒車嗰度咧，成條路往直行咧，出去咧就係海邊嚟嘅。咁我而家轉翻個鏡頭望向呢邊啦。你上去啦，你唔使落嚟。因為嗰度太污糟啦，係。OK， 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主人房嘅景觀基本上同客廳一致嘅，都係望即係已經超過咗嗰個小洋房㗎啦，係可以望到有海景啦，有山景啦，有呢個橫琴大橋景啦，都還算開揚。呢個14樓都還唔錯，係啊。OK， 我哋而家落翻嚟小心啲喎。同樣嘅啦，呢度一圈啊都係我哋嘅飄台。係，成圈都係啊，所以佢成間實用就高。所以佢成間房送嘅空間係好多嘅。你自己諗下喎，如果冇咗呢一圈窗台嘅話咧，你間房係細咗好多㗎。咁我哋咁嘅角度，嗱，攝影師企住喺呢度，咁對住過嚟。咁我哋瞓醒咧就可以望到呢個馬騮洲山啦，因為我哋嘅床頭係呢邊嘅，望出嚟就係咁樣嘅景觀嚟嘅。OK， 咁我哋一行翻出嚟先。咁大家記住啦，呢個咧就係14樓嘅03戶型129方。咁我哋一過去04戶型嘅129先，喺另外一邊嘅。都係屬於我哋單獨一戶啊！再過嚟呢邊咧就係屬於我哋04嘅啦。係啦。咁門口呢度同樣自己可以利用翻，有個玄關位。佢呢度咧會幫你做好一個鞋櫃嘅，咁亦都係啦，門口冇直衝嘅廳咁嘅意思。OK， 入到嚟，首先客房啦，第一間客房，跟住客位啦，跟住呢邊有第2間客房，
咁同樣都係6米嘅大橫廳啦。咁呢度就係廚房啦。你可以見到採光非常之好嘅，而家仲未整好晒，採光都咁好啦。OK， 出嚟望下景觀先。OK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14樓04單位129方一個露台景觀啊，高少少啊。咁啊，望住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山景以及我哋一個海景啦。係啦。部分嘅但係佢呢度咧就望嗰個橋咧就少咗好多啦。係啦，啱先03咧嗰個橋咧會望多啲嘅，04戶型嘅橋景會望少咗少少嘅。嗰度唔緊要。係啦，你縮細啲。但係咧主要係佢可以望到山景同埋海景啦，跟住樓下咧就係呢個。最主要嘅係呢度。花園景同埋泳池。你企呢邊，啱先咧我哋喺5樓可能就冇睇清楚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你其實望個泳池嘅景觀就望得比較直觀啲啊，可以睇到呢邊。係啊，咁其實04咧，我覺得唔錯喎，04又可以。我中意03。係嚇，你中意03啊？但係04可以望泳池喎，你諗下呢度夏天幾多靚女喺度游水。我中意望即係主人房望個山景。因為03會望馬騮洲山，係啊。咁呢度咧就係第3間客房啦。咁嚟到就係主人房，咁會有個套廁啦，套廁喺呢個位置。咁同樣窗台全部贈送嘅。嗱，咁啊企上嚟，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望泳池景就望得好清楚啦，呢個位置。嗱，呢度一圈啦，跟住到過嚟呢度，呢度咧就係同啱先客廳景觀基本上一致嘅啦，都係山景啦、海景啦，咁樣望晒嘅，基本係過晒前面啲主人房噶啦。即係天時熱嗰陣時咧，阿 Hannah 就踎住喺呢個飄台，一直望住嗰個泳池。係啊，睇下有冇靚女啊，或者靚仔。有冇肌肉男啊？有冇靚仔或者靚女喺度游水？OK， 咁我哋呢個咧就係中樓層嘅14樓129方嘅03、04戶型景觀啦。咁我哋而家上高少少樓層俾大家欣賞下 ，Let's go。好啦，咁你啱先睇咗我哋14樓，而家咧就上到嚟我哋31樓啊。咁總層高咧係32層嘅，我哋31咧就相當於係鳳凰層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睇咗03戶型嘅先，咁一上到嚟咧就好明顯 feel 到係高樓層會大風好多嘅，通風好多嘅。係啦。咁同樣呢度都係獨立一戶嘅，咁呢個咧就係你屋企嘅大門嚟㗎啦。咁呢度就係鞋櫃位置，咁我哋主要出嚟望景觀先。OK， 咁大橫廳啦，6米嘅開間，4房嘅。咁大家會見到高樓層唔愧係越高越貴啦，因為你景觀擺喺度，你高層咧肯定靚啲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，佢可以望晒我哋一個橫琴大橋一個景觀啦。因為我哋啱先喺14樓或者低樓層嘅時候咧，只可以望到一橛仔咋，因為會俾呢個小洋房會遮咗啊嘛。但係我哋而家喺31樓嘅話咧，係望晒冇任何遮擋嘅。夜晚着燈嘅話，呢條橋會好靚嘅，跟住仲可以望到大細橫琴山啦。咁仲可以望到海景啦，咁前面係冇任何高樓去遮擋你視線㗎啦，因為呢度咧係固定景觀嚟㗎啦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31樓嘅高樓層03單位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過嚟望望房間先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嗱呢度會有2間客房嘅，咁中間呢個咁大嘅咧就係廚房嚟嘅。咁再過到嚟嘅話咧，喺右手邊咧，亦都會有間客房嘅。咁呢間客房嘅景觀都十分之唔錯嘅喎，同啱先客廳一樣嘅，都係可以望到山景同埋海景同埋呢個橫琴大橋景嘅。OK， 呢個客房咧，我哋可以咁靚嘅景觀，可以留翻啲長輩住啊，或者小朋友住啦。咁嚟到呢度咧就係客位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套廁啦。好，咁我哋一入到嚟129方03戶型嘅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啦。過嚟啦，攝影師企翻呢個鏡頭。啱先咧，我哋係喺中間，所以望咗個馬騮洲山呢一個山體中間嘅位置。咁而家咧係完全超過咗我哋嘅馬騮洲山，咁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。以及阿 Hannah 好想講嗰個澳門塔嘅一個澳門煙花景觀。係啊，因為到時放煙花嘅話咧，就係會喺呢個橋墩呢個位置放煙花嘅。所以到時你喺主人房嘅位置咧，都可以望到呢個煙花景㗎啦。咁夜晚呢條橋咧會着燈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橫琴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馬騮洲山啦。咁喺左側咧，我哋可以望馬騮洲山同埋望澳門呢個煙花景。咁喺右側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同埋海景啦，咁仲可以望晒成條橫琴大橋添喎，咁屬於係冇任何遮擋嘅，因為前面唔會再有任何高樓去遮擋你視線，呢個係固定景觀嚟㗎啦。咁我哋一落翻嚟先，咁到時我哋鋪床咧會擺喺呢個位置，大概可以擺張1.8到2米嘅大床啦。咁我哋閃師企喺我呢個位置俾大家睇下。咁
咁你每日一瞓醒，咁到時房間會幫你配置電動窗簾嘅。我哋一瞓醒咧，撳一撳掣，我哋就可以望到呢個咁靚嘅山景啦。咁呢度就係海景啦，唔錯嘅呢個主人房景觀。OK。呢個係03嘅129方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過去04戶型睇下先。大家記住喎，03會係一排嘅鞋櫃喺直嘅一字形嘅。咁再過嚟04嘅129咧，佢就會有個 L 字形嘅一個玄關櫃，玄關位喺呢度啦。咁到時會喺呢度做個鞋櫃俾你嘅，同03係完全唔同噶。OK， 咁入到嚟嘅話咧，客房第一間客房喺呢個位置，咁呢度咧就係客位啦。咁左手邊咧就係第二間客房，咁同樣呢度就係廚房啦。廚房喺呢度好光猛啊，見到。咁同樣一樣6米嘅大橫廳開間。咁我哋出嚟望望呢個04戶型嘅景觀先。我哋先企喺個頭呢度。04咧，大家可以感受得到，佢就相對比較開揚多啲。即係你前面呢個景觀視野咧，亦都係唔會再有變動嘅，即係前面唔會再起高樓。即係呢個視觀，即係呢個景觀咧，你望出嚟完全都係一致㗎啦。包括我哋一個海景啦，仲有大四一個橫琴山，以及我哋最遠處高位嗰度咧，就係大橫琴山啦。大橫琴山喺後邊咧，就係橫琴長隆。以及嗰邊咧，大家都可以見到，成個都係一線冇遮擋一個景觀啦。係啊，冇遮擋山海景。咁啱先講到個泳池啦，咁我哋喺31樓離個泳池就好遠啦，喺呢個位置，喺呢個位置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中意望園林、中意望泳池景觀咧，就揀翻低啲樓層，性價比會高啲。如果你中意望遠景咧，就揀高樓層啦。你中意開揚就可以揀翻呢邊。咁嚟到啦，咁呢度咧就係第3間客房啦。呢個第3間客房，咁我同大家講下啦，入嚟講下。咁呢個位置，入去。嗱，入去，睇住我手指。攝影師飛出去啊！係啦，我手指指俾你大家睇下，我手指喺邊啊？喺呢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華發商都啦，2期啦、3期啦。咁3期喺今年年尾就會開業㗎啦。咁呢個位置咧亦都有嗰個輕軌站啦。咁再嚟翻過嚟呢度咧有個室外嘅步行街嘅。咁呢度係公立學校嚟嘅。OK。咁呢個係客房嚟嘅，咁我哋而家行翻過嚟主人房先。嗱，咁主人房咧會有個套廁喺呢個位置嘅，咁有個好大嘅明窗啦。咁同樣呢一圈窗台咧係屬於全部贈送嘅 ，OK。你呢個主人房係非常之開揚嘅，因為佢係屬於次頂層，已經好高㗎啦，就唔會有全線遮擋。係啊，咁你望出去非常開揚。只不過今日咧天氣唔係太俾面啊，有少少陰陰沉沉咁。如果平時咧藍天白雲嘅話咧，成個景觀視野會更加舒服嘅，因為藍天白雲啦，加埋呢個大細橫琴山啦，再加埋呢個橫琴大橋，成個景觀咧會非常之靚咯。咁而且呢種景觀咧係固定㗎啦，唔會再改變嘅。因為前面嗰度咧就已經落緊雨㗎啦，今日嘅天氣算 OK。因為準備打颱風啊嘛 ，OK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企喺呢度同大家總結下啦，直接。你唔好坐啊，唔好坐啊！我哋攝影師企呢度啦，咁呢度影到個景觀。我以為你要坐落嚟。OK， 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十字門嘅灣洗1號，咁佢係20棟最後一波降價嘅129方啦。冇錯。咁每平方嘅話咧，大概下調咗2000蚊左右嘅，所以咧。之前如果覺得高價冇入手嘅話，而家就係最好嘅時候啦，因為係最後一波降價啦。9月份係正式收樓㗎啦，而家係屬於準現樓嘅狀態。OK， 咁而家嚟到大家最關心嘅價錢問題啦。啱先帶大家睇咗係低樓層、中樓層同埋高樓層嘅景觀啊嘛。咁分別如果你話中意望花園啊，中意望泳池，你就可以揀翻低樓層啦。咁如果你中意中窿地啊，又可以望遠景，又可以望花園，就可以揀中樓層。如果你話我就係中意望遠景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揀呢個高樓層嘅景啦。咁當然啦，性價比高啊，都越高越貴㗎啦，係啦。OK， 而家嚟到價錢問題啦。咁如果低樓層最低嘅話，總價喺360萬就可以入手啦。咁備案價咧係410萬㗎。咁之前備案價咧去到接近500萬㗎。OK， 而家係平咗好多。再講多次，最低樓層總價360萬左右。咁如果中樓層嘅話咧，總價大概係395萬左右㗎。咁如果中高咁上下啦，中高20零樓咁上下咧，總價喺415萬左右嘅。咁如果高樓層，即係我哋而家企緊呢個31樓嘅話咧，總價喺430萬左右就可以入手啦，比之前咧係平咗好多㗎。咁而且呢個129方嘅話咧，
開頭可能好多人以為冇景觀啊嘛，但係其實係有景觀㗎。低樓層望到花園啦，又望到泳池啦；中樓層又可以望遠景啦，大勢橫琴山啦、橫琴大橋啦，又可以望花園啦。高樓層啦就冇任何遮擋㗎啦，非常之開揚嘅山海景啦。OK， 咁鏡頭前嘅觀眾朋友，嗱聽真係啦，最後一波調價啦，最後一波降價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嗱聲聯繫翻我哋直接帶你過嚟實地考察，直接揀實睇樓層好冇？因為咧而家係準現樓嚟㗎啦 ，OK， 準備收樓㗎啦。咁之前你覺得貴冇入手，而家就係入手嘅好機會啦。OK， 咁我就係今日主持人 Hannah， 我係 Eden， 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